绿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绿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好啦，咁好快咧，我哋翻翻嚟咧，系今晚继续今晚嘅第二次嘅讲题啦吓。咁其实咧，呢个系啱啱发生嘅，即系今日系嘛？立法会辩论紧嗰个拨款。系啦，咁即系咧，香港卫生署啊，卫生局啦，系啊，卫生福利局，卫生福利局咧就有个新嘅建议啦，就咧就希望咧系猪流感呢、這个嗰个问题啦，用一个大量嘅注射疫苗吓，个猪流感疫苗咧嚟到咧系处理今次嘅流感嘅，咁即系我哋虽然咧吓，我哋都喺电台上都过去都讲过啦。今次嘅流感咧，係發生咗之後咧，其實咧，好多嘅醫學界嘅人士咧，同埋好多其他國家咧，都覺得呢個流感咧係一個普通嘅季節性嘅流感啫，即係冇乜殺傷力唔係咁大嘅。咁但係咧，偏偏咧喺香港咧，係唔知係咪因為SARS 嗰個慘痛經驗啦。咁佢哋咧就係、是即係好大陣仗嚟到應付佢嘅，咁亦都咧就係、是即係令到好多，起碼喺嗰、那個衛生署嗰方面啦，佢哋係好即係好緊張呢件事，好嚴厲執行嗰啲條例啊。係啦，咁咧就認為咧就話即係雖然啦嚇、今次咧嗰、那個豬流感咧嗰、那個殺傷力唔係好大啫，咁但係根據翻我哋以前嗰個1918、1919年嗰次嘅經驗咧，當時都係嘅，第一波唔係好犀利嘅啫，但係跟住第二、第三波咧就好嚴厲啦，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即係個建議啦，咁佢哋咧就要斥支出億港元咧係購買豬流感嘅，咁為200萬嚇、香港高危嘅人士咧。就進行咧係免費注射咁樣，好啦，咁何為即係高危人士咧？佢認為咧有四類人士嘅，咁咧就應該咧就為佢咧係提供咧自愿性免費嚇，咁就包括公營同埋私營嘅各界別嗰啲醫護人員啦，咁包括老人院同埋護理院嗰啲人士。第二就是六個月或者以上到未滿76歲的兒童，咁另外一組咧就係65歲或者以上的長者，咁最後咧就容易出現併發症或死亡嘅風險高嘅人士啦，長期病患者，孕婦啦、癌症病人啦、心臟病啦、腎或者肝臟衰竭等嘅慢性病患者啦，咁樣，咁佢咧就我唔知道佢認為有成200萬哇！即係200萬，即係加埋一至200萬人。咁佢咧就需要咧就係、是、斥資咧係7億元咧係購買嘅。咁佢哋個計算咧就係、是、咧每一個人咧係需要咧係注射2劑豬流感疫苗嘅。咁咧就政府咧係需要咧係攞7000億元咧係購買大概500萬劑豬流感嘅疫苗嘅。咁其中咧400萬劑咧係供應四類人士，頭先所講啦。咁咧就即係總共大概有200萬人需要注射嘅，咁剩翻嗰100萬劑嗰個預留咧，佢一般市民咧自費注射，即係佢認為要做嗰陣時候咧，其他一般市民咧可以自己出錢做嘅，咁亦都可以足夠供50萬人使用嘅。咁呢個咧就係食物同埋衛生局長咧周恩岳嘅解釋嘅咁。琴日嗰個記者會，喺個記者會嚟解釋咁樣嘅，咁咧就咁佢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佢因為呢個係講豬流感啦，咁政府又另外咧就會為咧65歲以上嘅長者咧免費注射季節性嘅流感疫苗啦，咁以及咧係肺炎鏈球菌疫苗咧，咁嗰度有成3億元嘅咁，咁呢個咧就係最近咧就係喺
會向立法局嗰個財務委員會咧係申請咧十億嘅撥款嘅。咁呢個報呢、這個係咪喺今次喺立法局已經有啲迴響咧？唔係今日佢要星期三開會啊嘛，立法會咁嗰、那個即係佢要求要撥款啊嘛，咁要開一個即係財務委員會嗰啲會議，咁即係啲議員啊，有啲咩反應咧？即係佢哋嘅點睇咧？我哋所知道。咁因為有線咧就直播嘅，哦係咩係咩？即係咁多個鐘直播，佢有直播新聞台嘅。咁、哦、我收工啊，立到，咦啱啱有幾位議員啊質詢佢喎。咁、嗯、第一個啊係民協啊馮檢基啊，係咁佢話你夠問。問下周局長，喂，你係咪揾市民嚟豪賭咧？豪賭係啊，攞納稅人啲錢去賭啊？係，我哋講緊十億嚇，唔係講少。豪賭同埋攞市民嘅健康去豪賭咧，即係話，我唔即係當機資料嘅喎，佢可能真係睇過啲資料啊，喺網上。即係 Doctor， 即係我哋講呢啲，即係阿 Doctor 你講流感呢啲都唔係第一次㗎啦，即係都講，即係好多年咧，你亦都出過書啦，即係講呢啲問題啦，免疫質問題啊咁樣啦，咁即係我都係第一次聽啲立法會議員咁樣問，喂，你哋講緊啲豬流感嗰啲疫苗，即係又未經測試嗰個安全性。即係佢差人佢呢樣，未經測試嗰個安全性，你就大量去買，啊、又冇乜臨床嗰啲嘅證據嗰個安全性，咁出現嗰個副作用嘅話，個影響好大嘅喎、哦。你大規模打嘅話，咁樣質疑佢喎、哦。咁另外一個議員質疑就係醫學界嗰、那個，咁佢又點講佢啊？即係唔好話五百萬劑。你打一百萬劑，香港都未試過喎。即係預留五百萬劑嚇。係啦，即係你打一百萬劑啊，香港都未試過啊。係，即係個風險會好高㗎喎。即係根本從來冇一百萬人會俾佢打。係啦，即係未試過㗎喎。咁就算免費都好咁樣。係啊，咁你嗰個風險好高㗎喎，那個。萬一出現嗰、那個，即係你唔係打幾個十個喎、哦，咁佢、啊、都、啊、即係琴日記者會都有記者問200萬，問衞生防護中心嗰位主任啦，關浩輝啊，係啊，關浩輝啊，咁喂，即係嗰、那個如果即係嗰個副作用係點啊？咁佢會癱瘓啊，即係全身癱瘓嘅喎，或者引致死亡嘅喎。咁呢、這個係呢、這個出現過啦，係啊，係喺美國1976年出現過啦。咁呢樣都講啦，咁即係又會咁叻嘅，依家開始問啲生意嘅，以前又唔見問嘅咧，何姐啊，真係嚇、啊，可能美國佬聽過我哋節目啊，係啊，可能係咯。可能而家網上嘅資料太多啦，係啊，真係你真係即係。嗱，過往真係一面倒噶嘛？哦，政府打啊，哦，好，係咪啊？係咪啊？係咁噶，今次又唔係咯喎，咁啊，好多 challenge， 即係政府呢樣嘢咯，係，即係咁樣啊，咁有呢個咁嘅問題，即係認為政府豪賭。係啊，呢樣嘢真係幾得意啊！即係呢樣嘢佢好嘢啊，馮檢基啊，即係有 sense 啊，即係佢睇到出個問題。咁另外一位係即係嗰個醫學界嘅代表，梁家樓。咁佢應該都有足夠嘅數據啦，係咪？咁你即係根本過去即係歷史上從來冇咁多人肯打嘅，可能幾萬人啊，幾十萬人啦，係咪最多啦咁樣。係咯係咯。咁但係你預多咁多，咁你雖然話免費啫，我相信好多人如果真係知道嗰個疫苗嗰啲問題咧，我諗佢貼錢佢都唔會打啦，係嘛？唔係，所以就係呢兩日咧媒體啊。或者議員都經常強調呢點咯，即係如果你市民要打，咁焗住衛生署啊，佢哋都要講呢個問題咯，即係講嗰個即係嗰副作用啊嗰啲咧，都唔細噶，所以佢都要答多句，即係琴日開記者會咧，咁啲記者問佢，佢真係都焗住都要講噶啦，咁佢話即係會有風險咯，
咁嗱，呢個風險咧唔係空談嘅風險，係啊，因為咧，即係我哋好自己諗，我哋好中好中意咧，就用1918、1919年嗰、那個即係嗰個世界性流感，咁啊死咗好多人。咁但另外一個打疫苗做出嚟嘅災難咧，呢個事實嘅歷史上嘅發生過嘅，咁就係1976年咯。咁當時美國咧。政府咧都係有一種即係有一種跡象啦嚇，又係軍營裏邊啦，試過有幾位年輕嘅士兵咧流感就好死亡咁樣，咁佢又驚咧有豬流感會再次出現啦，咁當時咧美國咧政府又係呢啲咁嘅念頭啦，咁我哋咧就要預防佢唔好似唔好變成1918、1919年咁樣個殺傷力大嘅，咁所以我早啲就用打針嚟到作為一個預防啦，咁就好得意嘅，當時咧美國政府咧就一宣傳咗之後。發現原來美國是沒有藥廠很願意製造這些疫苗的，原來為什麼呢？因為大家藥廠都知道所有這些疫苗注射都是有危險的，是有個風險在這裡的，如果你打這些針，咁啊，萬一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咁就會俾人告噶嘛，即係美國嗰個訴訟嘅事件係好普遍嘅。咁所以咧，佢哋就話咧，我唔得啦，我就唔會即係製造呢啲疫苗俾你用，因為咧可能俾人告之後咧，就即係血本無歸，可能成間公司咧會破曬產嘅。咁當時點算好咧？咁美國政府就唯有咁樣啦，佢不如咁啦，嗱，我哋做你嗰個風險嘅承擔人啦。你總之去打啦，如果係製造啲疫苗俾我用啦，咁如果出現問題咧，政府美國政府幫就作賠償咁樣。咁當時咧喺呢個嘅安排之下咧，咁疫苗公司咧就開始製造呢啲咁樣嘅流感針嘅疫苗啦。咁好啦，咁跟住咧一路咁開始打到冇幾耐咧，發現咧有好多老人家咧係無緣無故打之後咧冇幾耐就死咗嘅。咁初初死嘅數字唔係太多嚇，咁但係一路咁打咧，一路咧，因為啲疫苗注射出現嗰啲副作用啊，出現一種叫做病叫 Rye syndrome 啊，咁呢啲病咧係一半死亡嘅，即係佢癱瘓喎，係啦，唔死咧就周身傷殘啊，癱瘓你年老可能都復，即係唔能夠完全康復嘅。咁當呢件事一路咁增加嘅時候咧，美國政府咧就知道有問題啦。咁因為咧流感係。冇預期中出現啦，係咪？咁因為咁多年嚟啦，除咗1918、1919嗰陣時出現過一次之後咧，其實咧從來都冇再真真正出現過嘅。咁亦都有好多資料顯示咧，根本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嗰種情況再出現嘅。咁除非係人為啦嚇，即係要你特登製造呢啲咁樣嘅病毒啦，咁呢個好難講啦。咁結果咧，美國政府咧就賠咗成好多錢嘅，因為好多人係因為打呢針打死咗。咁就算唔死嗰啲咧，係終身傷殘嘅。咁即係好明顯咯。咁因為呢啲咁樣嘅針嗰啲物質咧，其實咧佢係除咗啲要加啲病毒喺入邊啦，咁佢亦都要咧係要加好多啲防腐嘅啲物質啦。包括個譬如嗰、那個formaldehyde啦，咁鋁啦、水銀啦，咁呢啲咁樣加加埋埋落去嘅。咁即係將呢啲咁樣嘅即係有危險嘅物質咧，係注射落去身體嘅血液裏邊嘅。咁即係好明顯咧，可以預見咧，佢嘅副作用咧係肯定會出現嘅。咁睇下多少或者嚴重嘅程度嘅啫。咁因為依家政府咧，衛生署啊、衛生福利局咧，佢有個叫專家督導委員會嘅。咁裡面就係包括啲傳染病啊嗰啲，即係譬如港大微生學系教授啊袁國勇啊咁樣。係啦。咁即開記者會，佢哋都有講。即係話，如果全民打疫苗咧，佢話個風險都有㗎，都即係話好似1976年咁樣㗎，死咗好多人㗎咁樣，咁所以佢哋要謹慎。咁但係今次就咁嘅決定。咁我要補充翻咧，頭先立法會嗰度咧，咁啊馮檢基講一句，咁講再佢再講多個 point 嘅，佢話即係你。咁樣咁草率去決定呢，咁樣去打呢，而係全世界都未有咁樣做住喎，咁會唔會太草率，同埋攞市民嗰啲無論公帑啊或者健康去豪賭呢，即係同當時周恩岳局長喺度啦，即係依家應該都仲喺度啦，咁同埋衛生署長都喺度。咁其實我哋即係最緊要嘅咧，即係睇下啦，即係喺個醫學界，喺嗰個科學界咧，即係疫苗注射呢種即係嗰流感疫苗咧，到底咧係有冇效啦咁。咁其實呢樣嘢唔係就咁憑空咁嚟到估嘅，已經有好多嘅不同嘅研究咧，已經喺醫學文獻上咧，咁已經係講過出嚟㗎啦。
咁譬如喺兩年前度啦，咁嗰個英國嗰個醫學雜誌咧 ，British Medical Journal 咧，咁佢當時咧佢就有一個結論咧，佢話咧。佢話咧，即係每年呢啲咁嘅流感針嗰啲效果咧，大部分咧係被誇大咗嘅。佢話事實上咧，佢哋通常咧係嗰個效果咧好少或者係完全都冇嘅。咁譬如包括咩咧？咩效果咧？譬如減低嗰個留院嘅時間啦，減低嗰個因為病假而工作個喪失工作嘅能力啦，同埋咧包括咧係因為咧係流感。嘅所謂嗰、那個問題咧，係導致個死亡嘅咁樣。咁佢話咧，根本咧冇任何嘅資料咧顯示咧打呢啲咁嘅流感針咧喺呢方面咧係可以減低曬佢哋所擔心會出現嗰啲問題咯。咁呢個係兩年前咧喺個英國嗰個醫學雜誌嘅。咁而其他雜誌咧喺跟住落嚟啦，都基本上咧都係作出同樣嘅結論嘅。咁仲有啦，咁通常嚟講咧，佢哋點解成日要啲65歲嗰啲老人家要打咧？咁通常佢都認為咧，老人家咧遇到嗰個流感咧，咁佢會因為流感死亡咧，老人家咧會佔多啲嘅。咁所以呢個佢話喎，佢咁樣講啊，即係有人問佢啊嘛，又係問呢個問題咁啊，佢話咧係。減低嗰個併發症喎，打咗流感針。唔係，咁即係總之嗰個原因都係呢度咯，係咪？即係因為咧，咁老人家咁起碼都好啦。嗱，咁佢認為細路仔、老人家呢啲係高危嘅人啦，咁所以佢都話呢200万人咧都係呢啲高危嘅。咁即係你諗下香港有200万人咧，即係咁危險嘅人都幾頭痛啊！一B B 仔又高危咁樣，細路仔又高危咁老人家又咁多病嘅，原來香港咁多200万人係咁樣嘅人，咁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知道咧，其實而家醫學文獻上咧，科學上咧，其實喺呢方面嘅研究個結論咧係點樣樣咧咁。咁我哋通常咧就有一個叫做群體嘅免疫能力嘅，即係叫 herd immunity 啦。咁點解要全面去打咧？即係佢有一種咁樣嘅諗法啦，一種理論嚟嘅啫。佢話咧，如果唔係大部分人打咧，佢嗰個免疫嗰個即係羣體嘅免疫咧就係達唔到啦咁。咁雖然呢種講法咧係從來冇任何科學真係證實過嘅。即係你打針嘅嘢係為某個人去打啦，咁打之後為嗰個人嚟到免疫嘅啫，唔係為第二個人免疫㗎嘛。咁所以呢個群體免疫呢個咁樣嘅概念呢，係講真嚟講係好荒謬嘅。你可能你打針會令到隔離嗰個人就有免疫嘅，咁關乜事呢？如果你係有效嘅，咁你唔會感染，你唔會傳播囉，係咁簡單囉，係咪？咁使乜一定要索性惹開曬？係啦，使乜要咁多人要打先有效呢？咁所以呢種咁樣嘅講法呢，其實係一個好，你諗真啲係一個好荒謬嘅諗法嘅。好啦。咁另外一個研究咧，就係喺嗰個喺大概2005年嘅，咁當時咧係內科醫學嘅一個archives 即係嗰個檔案裏面咧，咁佢亦都有一個研究咧，佢話咧亦都揾唔到咧任何嘅資料咧，係證實咧用嗰個疫苗注射咧係可以減低老人家嗰個死亡。可以減低佢嘅，咁因為點解佢好容易知道啫？佢話咧，65歲以上嗰啲老人家咧，喺過去20年嚟咧，佢哋係打針咧，係不斷咁一定咁一度咁增加得好多嘅，一直咁增加咗嘅。咁但係咧，而嗰、那個佢哋老人家因為嗰、那個疫苗死亡咧，其實咧係冇減到嘅。咁即係話咧，老人家咧，因為免費又好咩都好啦。接受嗰個疫苗注射咧，喺過去20年咧係已經增加到好多倍噶啦。咁但係咧，佢個死亡率咧係一啲都冇減到。咁即係呢個一個證實啦。咁但係你知唔知道？除咗啲打針，除咗即係冇辦法預防呢啲你所擔心嗰啲問題之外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啲風險啦，包括可能會出現嗰啲 Alzheimer， 即係老人痴呆嗰啲咁樣。咁因為藥嗰、那個針藥入邊咧，疫苗裏邊咧係含有水銀啦，同埋鋁啦，同埋除之我所講嘅啲防腐劑、防貓跌鞋啦，防貓跌鞋咧係用來嗰啲防止嗰啲即係嗰啲屍體變壞嘅變形啊咁樣。咁好多解剖裏邊咧，我都成日都會用嘅。咁仲有我哋知道咧，自閉症呢方面啦，即係同嗰個打針咧，細蚊仔打針嘅水銀咧。有直接關係嘅，咁亦都其他嘅副作用啦，包括咧係關節發炎啦、關節炎啦，或者直情休克嘅嚇，同埋有一個叫做 Gary Berry Syndrome 啦，咁呢種咧一種自身免疫嘅癱瘓嘅症狀嘅，咁除咗呢個打針之外咧，大家最近都睇到啦，喺日本嚇，日本人服用達敏福咧係竟然係13倍於美國人服用達敏福嘅，咁所以好多後生仔咧入食咗達敏福之後咧。
啊，咁咧就好多怪异嘅行为啦，咁令到佢哋咧就系失咗，即系失咗常诶、失咗理性啦、啊，啊跳楼啊，冲落架车嗰度啊，咁已经有即系已经即系死咗都好多人噶啦，咁所以应该睇到咧，根本咧就即系现时嘅科学嘅资料咧，系完全睇唔到任何嘅证据咧，系即系证实咧打针系有效嘅。咁再俾多啲最新啲嘅資料啦，2008年十月嗰度啦，咁另外一個係叫 Archives of Pediatric and Adolescent Medicine 啦，即係兒科同埋青年少兒醫學嗰嘅一個其中一個刊物咧，咁佢都發現咧，佢話咧疫苗注射對啲細路仔啊，年紀輕，我曾經所講嘅六個月到六歲嘅細蚊仔打針咧，其實咧係冇任何咧係減低佢住院嗰個時間。啊、或者咧係睇醫生嚇嗰、啊那個那個次數，即係佢係根據咧係最近嗰兩次流感季節所做出嚟嘅即係嗰個經驗嚟講嘅。咁即係話咧，佢話咧疫苗注射嗰個有效率咧，完全咧係冇未有任何嘅資料喺、任何嘅季節啊嗰、那個年齡啊或者某種嘅情況之下咧，係證實咧係有任何嘅益處嘅。咁另外一個咧喺《針刺》啦，《Lancet》嗰個雜誌啦，咁咧都有一個結論咧，都係認為咧啲疫苗注射咧係冇辦法咧係同減低老人家嘅患嗰個所謂肺炎嘅風險咧係有任何嘅關係嘅。咁即係話咧，你打幾多都好啦，其實老人家因為呢啲肺炎因為流感而肺炎出現咧，其實咧個死亡都冇減到嘅。咁佢有個好實在嘅數字咧，佢1980年到自從即係老人家打針咧，1980年到咧大概係15%嘅老人家有打針嘅。到今時今日咧，65%嘅老人家咧已經打咗針嘅啦。咁而打咗針咁多人打針啦，咁多老人家打咗針啦，老人家因為感冒而出現肺炎或者死亡咧，係完全都係冇減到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嘅研究咧，齊斯所講針刺嘅雜誌嘅研究咧，其實咧就係、是、已經做咗之後啦。另外咧係新英倫醫學雜誌咧，咁有5年前咧亦都做過一個研究咧，都係嘅結論都係咁樣啦。為咗疫苗注射，為咗減低嗰、那個肺炎嘅風險咧。其實咧係完全咧係唔正確嘅，係冇任何嘅即係嗰個實質嘅證實嘅咁。咁之後你可以睇到啦，其實咧係已經有好多嘅喺科學嘅醫學上嘅研究咧，都睇到咧，其實咧係真真正正疫苗注射咧係嗰個作用咧係完全咧係冇佢哋所政府所而家所講吹噓咁多嘅。咁另外一個咧係叫做 Cochrane Database 嘅。咁喺2006年出現嘅，佢當時咧，佢係研究51個呢方面嘅研究咧，發現咧係冇任何嘅跡象顯示咧嗰、那個疫苗嗰、那個嗰、那個注射咧係有任何嘅作用咧，除咗咧係所謂安慰作用啦，係細路仔安慰作用嚟講啦。咁當時佢嘅研究咧係關即係。喺有成26萬嘅細路仔，6歲到23個月到6歲嘅兒童做呢個研究嘅，咁之後我哋睇到咧，根本我哋而家打針咧係完全咧係冇任何科學上嘅證實嘅。嗱，咁首先阿金你講啦，其他嘅國家咧處理個疫苗嗰方面咧個態度完全同我哋而家咁，我就係正想問呢個問題。點解咧？咁我即係香港咁嚴厲執行，咁但係大嗱暫時去到呢一刻咧。都是外地傳入啫，咁好啦。傳入國家有咁講美國啦，係啦係啦。喂，美國全部直情係本土嗰度病發喎，咁但係好似冇事發生咁嘅，當下佢覺得話世衛嚇、我哋前衛生處長嚇，而、家做咗世衛總幹事啦，咁去到今日睇新聞呢 NHK 訪問佢啊，咁佢話唔排除稍後時間要將個流感嗰個級別調升到去大爆發，即係最高級別第六級。咁但係我想問當下點解美國佬好似冇乜嘢咁樣嘅嗬？點解咧？咩原因啊？好似唔收世衛咁喎。我就
即係有一個坊間嘅睇法嚟嘅，係即係陳鳳夫真，即係好多香港市民就唔係好順氣嘅，即係佢當年香港市民係係唔係好贊同佢做世衛總幹事，因為佢當時2003年嗰個表現實在太差，全世界最差，最差，係即係死咗最多人，係啦，咁嗰啲反對嗰啲係死者嘅家屬，哦，當時嘅死者家屬，佢話一個咁表現差勁嘅官員，居然去做一個世界性組織嘅一個即係 chairman 咁樣嘅，咁一個天大嘅笑話咯。咁同埋如果用即係坊間好多政治上嘅睇法，就係話大家都知㗎啦，當時係中國政府花咗好多油税同埋花好多錢嚟到捧佢入去嘅，呢、這個大家知道。講真 ，Doctor 你啊最清楚啦，醫療嗰啲，咁佢只係一個普通嘅醫生嚟啫嘛，係嘛？係，就係一個即係通常係喺一個醫療嘅官員多過真正做過行醫嘅經驗啦，係咪？即係講又唔係咩 PhD 嘅。咁所以咁即係你個諗法咧，即係有坊間有啲講法咧，根本咧美國啊其他好多國家咧，根本就係唔係好順。即係唔信嘅，係啊。咁所以你睇到呢次即係美國，即係有好多評論啦，亦都我亦都睇到啲評論嘅，寫咧就係我就係要即係美國作為一個大國咧，我要俾你睇，我唔聽你之笛就唔聽你之笛噶啦。好啦，咁時間關係啦，咁我係袁大明咧，我同金美賢都要同今晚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咁我哋下個星期三咧，咁啊再喺網上繼續討論。拜拜。好，拜拜。